翻到嚟我嘅 channel， 而家嚟到第3集，今集咧就會講呢個 invitation letter， 咁佢會喺 paper 2同 paper 3咧都會出現嘅。我哋咧一齊嚟睇下今次呢條題目啦。今次呢條題目咧個 context 其實都係一個比較常見，就係幫學校嘅 school magazine 去做嘢啦。咁咧我哋今次咧就會係咧寫一封邀請信俾一個香港知名嘅運動員啦，然之後咧就邀請佢去接受一個學校嘅訪問，同埋解釋點解咧呢一個訪問會對學校嘅學生咧係有意義同埋有益。咁不如咧，我喺呢度停低10秒，俾同學諗下，如果你要面對呢個題目嘅時候，你會寫俾邊個運動員呢？或者你嘅內容大概會係點樣？好啦，咁或者都會有啲同學去問我，可唔可以作一個運動員出嚟？其實咧冇問題，因為其實咧只要你個內文好嘅話咧，唔緊要嘅。就算你寫俾呢個叫做 Chris Wong 嘅人，其實都係冇問題嘅。但係啦，如果你想佢真啲嘅話咧，你亦都可以係加入唔同嘅例子，令到佢更真。所以咧，係咪一定要寫俾一個香港嘅本地真實存在嘅運動員咧？其實就唔使嘅。只要你個內文裏邊夠真嘅話咧，都係冇問題嘅。你一陣間去到講個 sample writing 嘅時候，我會解釋得更多啦。如果你仲記得我上條片講過 part A 嘅一個重點，我不停強調嗰樣嘢，其實都係一字記之曰真，其實都係要寫得真、真實同真誠。咁咧最緊要就係你會俾人感覺你喺一個活生生嘅一個情況裡面啦。你寫呢封信咧，感覺唔係吹水，唔係好空泛，唔係好行嘅。講到真咧，我上次教咗大家就係你熟悉啲乜嘢生字。咁但係如果你平時冇留意開運動員，其實最少你都有1-2個要喺袋啦，所以你都要記住呢一個係好緊要嘅。如果你想寫俾張家朗，請問你知唔知劍擊嘅英文係咩咧？咁如果你想寫俾何詩蓓，你識唔識串佢個英文名咧？嗱，呢啲咧記低記定。咁你去到 Part A 嘅時候，萬一你要寫俾一個運動員，甚至你話去到 Paper 4，當你要舉例一啲香港本地嘅偶像例子咧，都係非常之實用嘅例子嚟㗎。第二樣嘢咧，其實同上次講過嘅都係好相似，就係咧扣連翻去一啲正面嘅價值嗰度。咁咧呢一堆咧就係關於運動員或者關於體育嘅一啲正面嘅價值，咁我就列舉咗出嚟。例如我哋可以講 perseverance 啦、discipline、自律、teamwork、團隊合作。係啦，咁你見到呢度一大堆，咁咧我就冇辦法直接講啦。咁但係如果你有辦法去扣連到嘅，咁咧就非常之好啦。好，咁我哋一齊嚟睇下 letter of invitation 嘅 format 大概會係點樣啦。呢一種 format 無論喺 paper 2或者喺 paper 3都係適用嘅。嗱，首先因為你而家係寫緊一篇 formal writing， 你喺你嘅上款嗰度咧，應該係淨係會提及對方嘅姓氏嘅啫，就唔好寫全名，因為咁樣係唔禮貌嘅。咁所以啦，例如你而家想寫俾我啦，咁你應該係 Dear Miss Chan。你就唔可以寫我嘅全名，唔可以 Dear B Chan 咁樣就唔啱噶啦。咁所以我哋記住淨係寫姓氏。所以有啲同學好好彩，如果你想寫俾張家朗嘅話，你就咁 Dear Mr. 張，應該90%嘅學生都寫到出嚟啦，就啱噶啦。OK， 好啦，咁我哋咧一齊嚟睇下咧第一段可以點用啦。嗱，呢一啲百搭嘅句式嚟噶。上一次教寫信嘅時候咧，我都教過呢一句噶啦。你就唔好寫 How are you，你可以話 I hope this letter finds you well。跟住啦，你僅代表住乜嘢去來信嘅咧 ？On behalf of 就係解僅代表，而家代表住你間學校啦。On behalf of bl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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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school, I'm writing to invite you to bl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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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樣啦。咁呢一個咧係可以背嘅句式嚟嘅。基本上你寫 paper 3，萬一要寫邀請函咧，其實你都係基本上咁樣開頭噶啦，實冇寫。第二段咧先會再長講咧嗰個來信目的嘅。咁喺呢度咧教你哋2句咧都係比較百搭噶啦。We would be honoured to have you as 例如話 as our guest 咁樣啦，或者 You are cordially invited to the event。咁啊解釋翻點解要邀請佢係啦，唔一定 him 或者 her 啦，或者 them 啦，即係視乎你要邀請邊個。咁當然啦，視乎翻個題目要求去改啦，未必次次都要講原因嘅，係咪？咁視乎翻個要求去講。如果呢度係要講個詳情嘅，咁呢度你就將佢轉成一個詳情啦，係啦，即係個活動詳情。好，跟住啦，題目其他要求嘅嘢，咁你就另外再開新段去寫啦。咁最後咧結尾段咧，基本上都係記咗佢，就係話我哋好感激啦。如果你真係可以嚟做我哋嘅嘉賓或者做乜乜乜，係啦啊。如果你有任何問題嘅話咧，可以聯絡我啦。透過咩聯絡咧？電話或者電郵，咁用 at 呢個 preposition。然之後最後就可能話啊，希望你正面嘅答覆 ，we look forward to your favourable reply， 就係咁樣啦。好啦，講到最後下款咯喎，下款咧就係 yours sincerely， 咁跟住咧你就可以有翻個簽名啦。如果你係寫緊一篇 letter， 跟住署名全名嚟嘅，因為係正式嘅文書，寫翻你嘅全名 Chris Wong，咁最後咧就寫翻你代表嘅公司名或者學校名啦。
嚟到呢篇 sample 啦，今次咧我嘅學生寫咗400幾字，咁同上次 Part A 嘅 sample 篇幅差唔多咁長啦，係一個限時之內嘅寫作嚟嘅。咁我哋一齊嚟睇下佢扣連咗啲乜嘢正面嘅價值，同埋咧加咗啲乜嘢令到佢篇文咁真實啦。好啦，咁首先呢封信佢揀咗寫俾何思培，咁如果同學們你係真係唔識得串佢個名，你可以作另外一個運動員出嚟冇問題嘅。咁當然啦，如果你寫到佢嘅話會更真實，但係咧喺 DSE 咧記住唔好作一啲私人嘅名喎，例如如果你嘅全名叫陳大麥，你千祈唔好寫 Dear Mr. Chan Thai Man 咁樣，大家會識別到你嘅身份嘅，係啦，千祈唔好用真名去喺 DSE 嗰度提及呢一樣嘢咧，係違反咗考試規則㗎。你只可以用一啲唔可以辨識到你真實身份嘅姓氏，你可以用 Mr. Smith 都得嘅。咁所以啦 ，either 你係用緊一個公眾人物，或者咧你就用 DSE 提供俾你嘅昵稱去寫呢一封信，千祈唔好用你真實嘅姓名。如果唔係，你就會觸犯咗考試規矩啦。咁我哋一齊嚟睇下第一段咯喎，呢一句頭先教咗大家啦，跟住佢就僅代表一間學校，佢就唔係淨係寫咗 Magazine Team of Our School，而係佢俾咗一個學校名。好啦，咁樣有咩好處呢？咁樣會更加真實。第一，第二，佢俾咗一個好好嘅 context 喺下面可以發揮。佢寫咗一間女校 Girls School， 一間女校，何思培都係一個女性嘅運動員。咁我哋嚟望下啦，佢就話I'm writing to invite you to have an interview with us regarding your life as an athlete participating in the Olympics。佢亦都寫低奧運，令到更加真實。佢知道何思培係奧運選手。跟住啦 ，We earnestly hoped， 我哋熱切咁樣，我哋真誠咁樣希望你會有呢個時間 to sit down and share with us your one-of-a-kind athletic journey。sit down 呢一個字雖然好簡單，但係咧佢俾咗一個畫面感，希望你嚟到坐低同我哋傾下，同我哋分享。咁所以咧，我間低咗，因為我覺得佢個畫面感好好。To sit down and share with us your one-of-a-kind athletic journey。One of a kind 就係解 unique， 你好獨特嘅一個運動員嘅旅程啦。好，跟住咧，我哋就睇下內文嘅第一段啦。內文嘅第一段，呢個學生就加咗一啲 context 俾佢間學校。佢間學校係點樣嘅咧？注重全人發展，同埋咧希望會培育到一啲 all-rounder， 即係各樣全能啦，各樣全能嘅未來社會棟樑。咁呢一個咧，佢就加入咗學校嘅一個宗旨，去扣連翻點解要去邀請佢啦。好啦 ，as such 呢度係解所以 it will be beneficial to our students。會對我哋學校嘅學生有益啦。You may want to share with us， 你可能會想同我哋分享。咁呢度咧佢就係好有禮貌。You may want to， 你可能會想同我哋分享一下點樣為呢個全城期待體育活動奧運去做準備嘅咧？係乜嘢帶到你去得到奧運獎牌嘅成功，同埋點樣去令到你去打破咗一啲亞洲嘅紀錄？咁你見到呢啲咧，其實佢本身都有一啲準備。佢知道何思培本身係奧運嘅獎牌選手啦，亦都知道何思培咧係打破咗一啲亞洲嘅紀錄嘅。咁呢一個係令到佢更加真實。咁但係我都係嗰句啦，如果你話我真係唔識串佢個名，你轉咗做 Mr. Smith， 佢呢度嘅內容咧，亦都係足夠去真實嘅，咁所以唔需要咁擔心話，哎呀，我唔識串某一個運動員個名，會唔會令到你好差？就唔會，但係咧，你見到內文係足夠嘅真實，然之後再講啦，我哋學校泳隊嘅學生咧，佢哋準備咧要去參加呢個比賽，咁咧所以佢哋而家係緊隨住你嘅腳步，去成為一個游水嘅運動員。咁所以佢哋係崇拜你啦 ，look up to you， 好崇拜你 as 一個 sport celebrity， 同埋咧希望知道你嘅心態，同埋你點樣去面對困難。Brave the storm 係解面對困難。跟住接下嚟嗰一段咧，我覺得係全文嘅亮點之一啊，因為佢頭先好聰明咁樣加咗話，而家係一個女校啦。跟住呢一段咧就係關於乜嘢咧？關於何思培作為一個女性嘅運動員，點樣去 empower young women， 同埋點樣去 challenge stereotypes。challenge stereotypes 即係挑戰一啲固有嘅思想。咁我覺得呢一段係幾好嘅，關於一啲 feminism。好，咁關於 feminism， 其實我本身俾我嘅學生咧係有一啲溫習同一啲準備。咁當然啦，點解我嘅學生寫得出呢一段咧？本身咧我準備嘅筆記入邊咧都有叫佢哋溫習涉獵少少呢個 gender role sexism 嘅嘢啦。咁所以佢哋會有啲準備。咁呢一個係節錄我其中一 part 嘅筆記啦，就唔係裡面嘅全部。我會加咗少少呢啲生字咧，等佢哋作文嘅時候咧，如果用到嘅話，可以自然咁樣扣連落去。咁我哋咧翻嚟咯，然之後咧就講啦。而家喺體育呢個世界，性別平等咧仍然喺度進步緊，咁所以你嘅 achievement 咧就唔單止係代表住你個人嘅成功，亦都係一個 powerful symbol， 一個好有力量嘅象徵，代表住女性嘅力量同埋女性嘅堅毅。所以啦，我哋好相信你嘅 insight 喺關於 female empowerment， 即係點樣去賦權俾女性嘅一個洞察力入邊咧，同埋打破咗呢一個喺男性主導嘅領域嘅界限。我哋相信咧一定會 deeply inspire our young girls。係啦，佢呢度咧就用咗 our young girls 扣連翻而家係女校嘅呢個主題。係啦，咁呢個係非常之聰明嘅一個做法嚟㗎。咁跟住啦，我哋繼續喎。You do not only have a knack for swimming， 你唔單止咧係對游水有天分，同時咧亦都係讀書好叻嘅喎。
所以啦，如果你可以同我哋分享你點樣喺同時間可以處理咁多樣嘅任務咧，包括喺游水比賽入邊係得到成功啦，亦都係喺香港文憑試裏面攞到咁好嘅成績，咁咧絕對係會對我哋嘅學生好有利嘅。Conducive to 就係對我哋嘅學生有利嘅意思啦。咁同埋咧可以幫佢哋咧發揮佢哋嘅潛能。咁同埋咧亦都係希望學到點樣去 conquer obstacles ahead。好啦，呢一度咧其實一大堆價值觀你都見到係非常之咁 positive 嘅，包括乜嘢？包括克服困難啦。發揮潛能啦，跟住亦都係乜嘢？multitask 係咪啊？同時點樣可以去處理咁多樣任務？見到咧，成篇文整體上嚟講，會見到好多正面嘅價值觀。OK，除此之外，亦都係非常之咁真實。咁所以我哋追求嗰兩樣嘢就係真同埋正面。好，跟住啦 ，Our students look up to you， 對你係好崇敬、好崇拜嘅，亦都係好希望咧透過我哋嘅 School Magazine 知道更多關於你啦。咁所以我希望你會 accept 我哋嘅 invitation， 同埋咧我好肯定咧佢哋會喺你身上學到好多嘢。最後啦，呢兩句其實都係可以背嘅。May all your efforts lead to outstanding achievements， 一個祝福語啦，同埋咧期望之後可以收到你正面嘅答覆。咁呢一類型嘅句式咧，我之後會講俾你聽點樣可以背咗佢啦。咁最後你嘅下款記住啦，因為你知道佢係邊個，咁所以咧你係寫 Yours sincerely。然之後簽翻你嘅全名，然之後寫翻你代表住 The School Magazine Team， 然後你學校嘅名，係啦，咁呢個咧就會係成篇文嘅篇幅啦。咁接下來咧呢堆句式咧你都係可以背咧，係非常之實用嘅，咁所以咧都建議你哋背啦。咁我哋一齊嚟睇下咯喎。咁之前咧我已經教過你哋咧呢兩句噶啦。I hope this letter finds you well. I hope this letter finds you in high spirits。咁如果你想續埋佢身體健康咧，通常就會寫俾一啲長輩啦，係啦。咁咧，或者年老嘅人啦，你先會希望佢身體健康嘅。I hope this letter finds you in good health and high spirits。咁呢個咧就通常寫俾老人家咁樣啦。下一句咯喎，咁呢一個咧就係新加俾你哋嘅，因為咧其實你學過呢個 continued success 㗎啦，其實亦都可以 mix 埋咧一齊嚟用嘅。咁我哋嚟睇下啦。I hope this letter finds you in high spirits and continued success in your swimming career。咁今次係寫俾何師傅就係 swimming 啦。咁但係呢度係可以隨意切換嘅，係啦，你可以轉做其他嘢都得㗎。例如你寫俾陳老師，咁你可以話 I hope this letter finds you in high spirits and continued success in your teaching career 都得，係啦。咁所以咧你可以隨意切換都得嘅。OK， 好，跟住我哋第二個可以背咗佢嘅句式就係 We earnestly hope, we sincerely hope, we earnestly hope。係啦，咁意思就即係話咧。我哋好誠心真誠咁樣希望你咁嘅意思啦。咁呢個咧都係寫喺第一段咧係可以用咗佢嘅。咁寫喺第一段説明來意嘅時候咧，你就可以用咗佢啦。好，咁例如如果你想邀請佢做嘉賓嘅，咁你可以話 We sincerely hope that you will be able to join us as our guest。跟住啦，如果你話希望佢可以演講啦，咁就係 We sincerely hope that you will spare the time to deliver a speech。係啦，咁如果你話希望佢做訪問，咁就好似頭先嗰篇文咁樣啦。We sincerely hope that you will have the time to sit down and share bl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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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樣啦。好，咁跟住咧，我哋就去到第三樣嘢啦。第三樣嘢就係我哋去到結尾嘅時候嗰啲祝福語，係咪？係啦，咁我之前其實都教過啲啦。咁跟住我哋繼續去學下有啲咩祝福語又可以記咗佢啦。無論你 paper 2定係 paper 3都會用得着嘅。咁我哋一齊嚟望下咯喎。首先你可以話。Wishing you continued success in all your future endeavours， 係啦，希望你未來事業取得更大嘅成功啦。跟住啦 ，May you continue to achieve excellence in everything you pursue， 希望你喺所有嘅追求裡面都繼續創造卓越。跟住啦 ，We wish you every success in your future pursuits， 咁呢個意思就係話祝你事事順利，心想事成。然之後 ，May your dedication and passion bring you even greater accomplishments ahead。或者話祝願你嘅努力或者熱誠帶來更多嘅成就咁樣啦。最後呢句啦 ，We extend our best wishes for your continued success and happiness。基本上有啲咩好好用嘅咧 ？Future endeavours 啦 ，continued success 啦 ，wish you every success 啦。咁所以咧，你其實揀幾句嚟背咗佢，跟住每次作嘅時候都用翻咧係冇問題嘅。記住有一兩句喺你個袋度咧，咁你下次作文嘅時候就會寫得翻出嚟㗎啦。好，跟住咧我哋去到最後一句啦。通常你呢篇文入面最後一句，如果係一個 request 或者一個 invitation， 希望佢回信嘅話，或者希望佢答覆咧，我哋可以有呢4句啦。咁你都係啦，記咗一兩句佢啦。第一句 We look forward to your favourable reply， 希望你有肯定嘅答覆，有好嘅答覆。第二句啦 We look forward to hearing from you soon， 就係話希望早日收到你嘅回音啦。第三句 We sincerely hope you will accept our invitation， 意思就係話希望你接受我哋嘅邀請。最後一句啦 We look forward to welcoming you to our event， 希望喺活動入邊見到你，期待喺活動入面見到你。咁你見到呢4句咧，視乎你個 context 啦，你都係可以用喺你篇文嘅最後一句裏面作為完結嘅。好啦，咁去到最後咧，我哋會學5個實用嘅句式，去令到你下次作文嘅時候咧都可以用翻，尤其是係關於突破啦，關於一啲正面嘅成長嘅時候咧可以用嘅。好，
咁第一個其實就係頭先會講過，就係僅代表乜乜乜啦。咁就係你喺作 invitation letter 嘅時候咧，無論係 paper 2定係 paper 3咧，你都係可以用咗呢一句佢嘅。On behalf of 乜乜乜，I'm writing to invite you to 乜乜乜。係啦，咁呢個咧就基本上係香港嘅中學生其實應該都要識㗎啦。咁我只不過咧就喺呢度特登再 highlight 多一次，就等你咧都記低咁樣啫。好啦，咁跟住我哋去到第二句咯喎。第二句咧就係 to follow in someone's footsteps。係啦，咁意思就係去效法某個人啦，或者係步佢嘅後塵啦。咁係一個正面嘅一個phrase 嚟嘅。例如話想效法我嘅爸爸成為一個醫生，係啦，想步我爸爸嘅後塵成為一個醫生。咁就係 I want to follow in my father's footsteps and become a doctor。如果我想講話，我嘅學生希望去效法你實現自己嘅夢想。Our students are eager to follow in your footsteps and achieve their dreams。見唔見到？係啦，好，咁跟住啦，我哋第三個關於突破界限嘅一個 phrase 咧，就係 brave the storm， 迎難而上啦。好，我哋望下呢句先，佢勇敢咁樣面對困難，追求成為運動員嘅夢想。She braved the storm to pursue her dream of becoming an athlete。跟住我哋睇埋下一句咯。隊伍頂住逆境完成比賽。The team braved the storm and finished the competition despite the setbacks。好，咁你見到啦，逆境嘅英文 setbacks。OK， 係啦，儘管住呢個逆境，佢哋迎難而上，跟住完成咗個比賽。OK， 非常之咁正面啦。好，跟住我哋去到第四個 phrase 啦 ，to challenge stereotypes。咁啦，挑戰刻板印象，打破固有觀念。咁其實除咗 to challenge stereotypes 之外咧，你亦都可以用 to defy expectations 啦，係啦，即係話挑戰人哋嘅期望，或者咧去 go beyond labels，係啦，即係話去超越突破標籤。係啦，突破傳統嘅標籤咁樣啦。咁所以咧，除咗 challenge stereotypes 之外，你亦都可以用呢兩個 phrases 咧去講一啲打破固有觀念嘅情景。例如我哋睇呢兩個 example 啦，佢嘅作品打破咗現代藝術嘅刻板印象。His artwork challenges stereotypes of what modern art should look like。老師應該鼓勵學生挑戰固有觀念，批判性思考。好啦，咁英文會點講咧 ？Teachers should encourage students to challenge stereotypes and think critically。跟住啦，我哋去到第五個 phrase，to unleash someone's potential。就話釋放某人嘅潛能或者激發某人嘅潛力啦，呢個其實應該好多人都識㗎啦，不過都擺喺度，因為佢都實用嘅。當我哋講到一啲突破界限嘅時候咧，我哋都係可以用佢啦。咁我哋一齊嚟望下呢兩個例句啦。The training program aims to unleash young athletes' potential。呢個計劃就希望呢個培訓計劃就希望發揮年輕運動員嘅潛力。跟住下一個啦。Her coach helped her unleash her full potential。咁你見到咧，亦都可以加翻 full 喺呢度。係啦，full加咗喺呢度嘅話咧，就係解全部嘅潛力、全部嘅實力。咁今日就講到呢度啦。如果想獲得本集影片嘅筆記，只要完成以上3個步驟就可以 DM 我去參加啦。首先就係要訂閱我嘅 YouTube 頻道並截圖你嘅訂閱畫面。第二就係 follow 我嘅 IG 並邀請3位同學仔去 follow 我。記得要真係已經 follow 咗我嘅帳號。最後你就 DM 我，同埋喺你嘅留言上面寫翻係今日呢一個影片嘅內容，同埋嗰3位已經 follow 咗我嘅同學嘅帳號。咁我就會即刻將今日嘅影片筆記、實用句式整理同埋今日 In E 科生嘅5星星 sample 全部內容就 send 翻俾你㗎啦。係啦，咁今日就講到呢度啦。咁我嘅 IG 裏面咧都會有唔同關於英文考試、英文備戰 DSE 嘅內容同資訊嘅。咁所以希望大家可以多多支持啦。好，再見。